河馬，終於揾到你啦！你死八婆食屎狗！今日我要嚟聲討你，為公義發聲。你呃可伯錢，你呃咗幾多男人錢？看咗你3日3夜，你做咗幾多衰嘢你自己知？人在做天在看，事到頭終有報，你一定有報應㗎！你呃晒可伯成副身家，搞到佢家破人亡嚇！你仲呃咗幾多男人錢？你快啲還錢！你就死八婆食屎狗，做盡衰嘢，全香港人都憎你。即係呢個八婆啊，佢呃晒可伯啲錢，呃咗幾多男人錢？真係你啲垃圾嚇！河馬，你同我出嚟！你食屎狗！唉，我知道我係為公義發聲，係啊，佢傷害咗好多人，係啊，你一定要有報應嘅，你死八婆食屎狗！得啦，我走啊，靚女，得啦，走啊，一定會再撞到嘅，放心啦，山水有相逢。